2020年對好多人嚟講都係你艱辛嘅一年，尤其係香港人一次又一次嘅重創，令到我哋經濟不穩，百業蕭條。麵包台作為一個公眾嘅媒體平台，我有責任要為各大中小企發聲。我哋於是乎就籌備咗呢個特別嘅節目，叫做百行抗疫史。我哋希望透過100種唔同行業嘅老闆啦、員工，同我哋講下抗疫嘅辛酸史，亦都講下佢哋積極嘅心態，點樣各出奇謀，打贏呢一場逆境波。今集同我傾偈嘅嘉賓啊，我真係好期待同佢嘅對話。點解咧？以我睇到個資料咧，佢由完全唔識，跟住咧一個人咧離開香港去學習，而家佢個行業嘅，等佢分享下，同埋分享一下咧疫情之下咧對佢影響有幾大。我哋請下 Matt，Hello 你好。Hello 你好。咁啊，我睇到啲資料咧，你係完全唔識，跟住你翻到中國內地學習嘅。其實你個行業係從事咩嘅？哦，其實我哋係做 online marketing，China online marketing 嘅，係啦，即係我哋叫中國營銷、市場營銷策劃咁樣。係，就話你開頭唔識噶嘛？開頭完全唔識。完全唔識嗱，先講點解你會諗住幫一啲企業響中國內地進行呢個即係網絡嘅營銷咧？因為其實我自己咧就係喺5年前做網店啦，賣花膠啦，賣自己手製嘅護膚品起家嘅。咁當時就係我喺香港做 Facebook 嗰時，其實好簡單嘅啫。香港 IG 都唔係太流行嘅。咁啊，慢慢生意越嚟越好，其實原來越嚟越好咧，反而咧你係越多嘢做嘅。咁好嘅時候就開始揾 marketing 公司去幫手啦。咁但係當然梗係碰釘啦，好多係原來我仲識得多嘢過佢嘅。咁跟住再講，唔好講話進入中國市場啦。入到想叫佢哋幫手做中國市場嘅時候，嗰陣時微信喺香港都唔係太興嘅。咁所以嗰陣時佢哋係好似完全唔識，但係就錢就照收我。咁當時我就即係唔識嘅時候，我就周圍去揾一啲線上課程學啊，初頭咁就慢慢去參加，去深圳去參加人哋嗰啲國內嘅會議，甚至乎最遠去到潮州，我都試過去參加人哋。好奇，人哋覺得我係好奇啊，唔係我，咪覺得我好似奇怪嘅人。係啊，我都覺得好厲害。點解你一個人？我最慘當時我連國語都唔識嘅。我係連佢講乜我係唔知嘅，唔好講話我講添。咁我就去人哋啲餐廳度食嘢啦，跟住我又走去睇人哋，咦？點解你嗰個點餐咁得意嘅？咁我覺得人哋好奇怪，原來人哋覺得我好奇怪，即係佢哋係好普遍啦，點餐系統嗰啲咁樣。咁慢慢人哋就覺得，點解呢個人咁特別嘅？你好想做咩？我喺香港冇啊咁佢就話既然咁樣你咁想做，你就幫我搞一場活動。係啦，咁如果呢場活動你搞得成咧，我成個即係中國以外嘅地區都俾你去做總代理啦咁樣。咁當時就搞咗一個7月2號啦，2017年嘅時候就做咗一個叫做網紅帶貨嘅活動。我哋係第一個將中國嘅網紅係帶入嚟。咁當時亦都有4間嘅上市美業集團，咁啊 total 30幾個大品牌咧，咁啊去 join 咗呢個活動。咁我哋自此之後就正式去做咗呢一個中國市場營銷策劃嘅公司咁樣。好厲害啊！我短聽你即係幾分鐘，你講你啲經歷，我覺得你係突破咗好多人自己嘅界限先能夠做到呢一樣嘢。你係咪細個經已係自己走去嘗試啊？細個經係呢種個性㗎啦。係啊，乜嘢都係自己學咯。我就算手做護膚品都係我自己去睇 YouTube 學，走去飛去台灣學，跟住喺淘寶問人學。哇！就係咁樣學，咁我就成立咗自己一間公司，咁先至去做 Facebook 嘅。哦。咁所以都係自學嘅全部。係嗱，講下啦，我哋即係圍繞住疫情啦。咁疫情前就同埋疫情後就好唔同嘅。咁先講下疫情之後啦。咁因為其實好多營銷都要大家面對面啦，開會啊，或者真係實體去買賣啊。疫情對你嘅影響會唔會好大好大？首先我就未到疫情之前，我喺上年6月，因為其實好多人就即係以為你梗係買啲貨入大陸啦，其實唔係嘅。我哋香港好多商戶，譬如好似一啲大嘅連鎖品牌嘅美妝店，佢哋有門店噶嘛。咁我哋其實喺過往係引流一啲中國嘅旅客落嚟香港買嘢。或者引嚟啲代購啦，可以咁講啦，或者即係消費者啦咁但係喺去到疫情嘅期間咧，反而我哋有轉機嘅。點解咧？因為大品牌一路就係我都冇諗住喺國內開門店，我亦都冇諗住去線上賣嘅。
咁佢哋只係會諗哦，你要幫我諗辦法啦，諗辦法叫啲人嚟買啦咁。但係因為疫情之後，佢哋知道已經唔係香港嘅政治環境因素，係純粹係真係冇人嚟到㗎啦。咁佢哋開始慢慢肯去改變，去肯點樣去做跨境電商啊？點樣可以將啲貨賣入去啊？點樣可以正途運入去啊？咁樣咯。係咁當時疫情爆發嗰陣，咁譬如你自己嘅心情啊，你自己情緒啊，會唔會都好受到影響咧？其實呢爆發嘅時候，因為我廣州我哋有公司嘅，咁我由廣州到現在啦，其實我係喺第3波嘅疫情嘅時候，我就翻咗去隔離。即係我終於忍唔到啦，咁啊來回28天嚇，咁啊人生更加清楚，地獄又知翻人間，係啦，咁即係都忍唔住要翻去廣州公司，因為其實走咗好多人，我哋都係啦，即係佢哋都走咗好多，因為我哋嗰班人係大部分做跨境嘅嘢，即係做外國嘅 brand， 韓國啊、日本啊咁樣，但係即係變咗佢哋就會走翻去，可能做翻啲賣翻啲淘寶貨啊，即係中國自己製嘅貨啦。咁變咗其實我公司都走咗好多人，咁呢個對我最大嘅影響啦。咁香港亦都係啦，即係廣告行業一路都冇受過任何嘅政府嘅去幫助啊，係啦。咁我哋嘅 sales 揾唔到錢嘅走㗎啦，定係咁其實我就覺得係都即係由頭嚟過咯，即係所有嘢當咪由頭嚟過，點樣去做咯。哇！你好厲害啊！而家我覺得你變咗，你係我偶像啊！真係係啊，真係好值得同你學習。仲有一樣嘢就係疫情總會過去啦。咁而家其實即係你睇 Facebook 啊、Instagram， 好多人都做網上嘅營銷啦。你覺得疫情之後會唔會呢樣嘢係普及得好緊要？對你未來啦，你公司你有冇啲特別嘅計劃配合？即係大家都經已好習慣上網嘅生活習慣咧。其實我喺今年我自己有個 page 萬幾個粉絲嘅，咁我都開翻嚟做直播嘅，咁我都好開心啦。由3年前我同人哋講話，喂，你哋做直播啦，我其實成日嗌香港啲女仔甚至明星，我話你可唔可以做直播啦？我呢度有貨俾你帶。喺3年前真係個個都話你唔好搞 cheap 我啦咁樣，但係到今日見到我好開心嘅，即係大家都原來適應到啦。其實呢個係應該持續行落去嘅，但係點樣去做大咧？其實香港因為真係實市場太細。咁係咪都可以足夠咁多個人個 KOL 去賣貨，可以揾到即係或者咁多消費者去消費咧？咁呢個係我哋值得考慮嘅事情，點樣去將件事做大咯？咁即係都作為行業入邊，你都係幾領導，即係領導人物㗎啦。有啲咩説話可以鼓勵或者勉勵香港人喺疫情之後更加努力同埋面向新嘅方向？OK， 咁最緊要啦，即係千祈唔好認輸啦，即係呢個都係我嘅自己嘅格言嚟嘅。咁大家團結啦，咁尤其是我覺得係要共享身邊嘅資源，共享先係最重要。今時今日一個人單打獨鬥已經係唔得㗎啦。多謝晒你。多謝。今日嘅嘉賓咧，我諗佢從事行業或者呢個服務咧，所有返工啦或者住嘅朋友咧，其實都會用到就係做住宅同埋商業嘅裝修工程嘅。佢個名咧都好有趣，陳銘正 Jackie Chan， 歡迎你嚇。主持你好。咁你係從事呢一個即係裝修工程嘅公司啦。係冇錯。咁點入行咧？當時咧，因為家境窮啊，就考咗中學就經濟能力唔容許一下就出嚟學徒啦。咁13歲，咁今年55歲，入行42年。咁好堅持啦。係13歲啊，咁仲記得當時都係即係後生，真係好細個啦。即係去到唔同嘅我諗工地啦，或者地盤啦，做學師仔啦，其實嗰段時間會唔會真係回想翻都好痛苦？但係嗰段時間都將你嘅所謂叫做基礎打得好啦，分享下。其實係咁樣嘅，喺個咁細嘅年紀咧，去磨練咧，其實都吃咗好多苦頭。其實喺個苦頭裏邊咧，就學習到點樣去逆境裏邊生存，去拼勁去改變即係困境啊！咁呢個我童年裏邊咧，就學識咗去點樣去將個環境改變，心態都改變。咁我用咗3年時間學家私，3年時間學裝修。我19歲已經係冇打工，我係創業，開鋪頭做老闆。好厲害！咁我想問，有冇啲咩事蹟當時記得就係去改變個環境，或者改變自己嘅心態咧？就似你所講啦，細個出嚟做嘢，其實即係所有嘢都好陌生，同埋係即係太細個嘛，唔知點應付嘛。有冇邊啲例子你係記得嘅咧？
其實當年咧就一個機遇咧，就有個親戚買樓，19歲嘅時候就幫佢裝修。咁原來咧新樓裝修咧就禮拜六日就好多人咧收樓嚟睇其他樓層裝修嘅。咁當其時叮咗一下咧，就可以原來唔使開鋪，唔需要請人，只要你喺個工地裏邊星期六日咧你可以做生意。當其時咧我哋都喺個地盤接咗有5-6間，咁啊賺咗啲錢。咁啊，將我屋企裝修改變咗家境嘅環境，咁啊實現咗我個夢想嘅。係咁啊，到創業啦。咁創業其實條路每日都好困難啊。其實係交咗唔少學費嘅，因為你學歷比較唔高啊。咁但係我抱住一個係幫人嘅心啦，做嘢嘅服務嘅態度啦，同埋質量要好啦。最緊要就係誠信。咁啊，奠定咗我喺而家42年嘅事業裏邊咧，得到一啲成就嘅。咁其實做裝修啊，做工程啊，響即係今次呢個疫情咧，影響係點樣樣啊？不如詳細同我哋講下。其實喺2019年到2020年咧，我生意係飆升咗40% 嘅。咁點解我會飆升咗40% 咧？因為我揾咗我自己有接班人。因為我個仔咧就係讀藥劑喺悉尼大學畢咗業，佢唔做我呢行，咁我個心態係成全俾伙計。咁佢喺商會裏邊咧，喺上一年咧佢接多咗400幾萬生意，咁我培養佢哋做老闆，所以我生意咧喺疫情裏邊咧持續去增長，做多咗1000萬生意，咁啊做咗3200萬。好厲害，好厲害！咁嘅情況之下都要咁厲害嘅飆升，但係我想分享一下喎，我有欣賞你喎，承傳落去。你作為一個即係前輩啦，佢嘅經驗咧40幾年，教啲後生或者教後輩去做老闆，其實有冇巧妙有啲咩可以即係同我哋講下咧嚇？點先能夠做得好嘅老闆，成功嘅老闆？其實有個理念就係我想我堅信裝修工程公司咧，就係成為百年老店嘅。咁百年老店咧，我哋嘅生命有限啦，必須要承傳喺下一代。咁我仔又唔做呢一行，我一定要揾合適嘅接班人，教識佢點樣去做我嘅理念咯。咁我理念有3個元素嘅，即係個質量好啦，服務好啦，同埋咧誠信係擺喺第一位。咁呢3個元素可以堅持底下咧，個生意就自然會做得好。你點樣揀選一啲所謂叫做能夠承接你生意嘅人咧？佢哋有冇啲咩特質嘅咧？我揀係有特質嘅，係要善良，因為善良嘅人比狡猾聰明嘅人咧更加優勝。佢會肯去幫人。其實幫人咧就好似種種子一樣，去每日都幫，每日都種。其實你啲種子係開花結果，你會享之不盡，仲可以分享俾有需要嘅人，係啦。咁我哋講翻疫情啦。咁雖然即係生意上面反而你哋好咗好多啦。咁譬如公司嘅團隊或者你啲行家，會唔會喺疫情之下都會受到好大嘅影響咧？你哋啲行業其實喺逆境裏邊咧，我仲諗幫行家去做多啲生意。咁我創造咗一間叫做裝修醫生集團。咁裝修醫生集團咧嘅理念咧，就等同於裝修完有售後服務。好似每一間屋都係有家庭醫生一樣嘅。咁全香港咁多樓宇，每一年都會老化，係咪需要體檢咧？睇我哋用隻眼去睇，用隻手去檢查。咁全香港咁多樓嘅病，我諗相信我哋呢個行業一定係百花齊放。咁講少少啦，阿仔唔做你啲項目有少少失望咧嚇？其實就唔會話我個仔佢嘅才華係唔係淨係藥劑喎？佢對於玉石啊、珠寶啊同埋昆蟲嗰啲興趣都好大。咁做老豆嗰邊咧都唔會影響佢嘅興趣，俾佢呢個人生係更加豐盛富足。你唔單止係好老闆，你仲有一個好好嘅爸爸啫。多謝。咁嗱，你咁樂觀啦，咁我相信即係冇乜嘢逆境咧能夠難到你啦。咁但係我相信都有啲可以鼓勵嘅説話咧，送俾香港人或者送俾其他都係唔同生意經營者，同佢哋講下。其實咧，我嘅理念都係每日幫人嘅心態啦，
去用喜樂嘅心去播種子，咁將個種子收成咧，可以分享俾自己團隊，可以分享到我哋認識嘅人，我哋有緣嘅人咧，就可以分享到啦。多謝你 Jackie，多謝。